老豆，喂，今晚想食咩啊？我啊麥雞啊買隻㗎啦，咁我啊想食隔水蒸雞，咁啊你整嚇，冇問題。我得隻雞啊，硬棍棍啊，其他嘅嘢你食乜嘢自己要買啊？好，OK。嚇，狗會買餸先。自己買係啦。好，翻嚟啦。富素雞一隻，咩護數雞？睇睇。富素雞，好佢睇睇咧，土乾淨嘅咧。點解叫護數？個下巴就富素㗎。我哋買咩餸啊？買啲雜啲嘅啊。浸佢肥推唔知呢個意啊，凍星仔有啦。係啊，好嘢。青瓜豌豆炒粉底筋，係。搞掂3個餸。用啲芡捽佢先。捽佢得啦，捽佢。擺10分鐘到先洗啦嚇。係擺10分鐘晒之後掃乾水，咁薑葱、松豆、油、糖、鹽燒酒。呢個雞大概係蒸20分鐘。好，掃乾佢。掃夠晒乾先得嘅要。夾粒底。係壓落去啊，揸實嘅，只係揸啲雞肉去揸佢咁先熟得到嘅。你嗰得啊，邊熟得到嗰啲？即係越乾越好係嘛？你熟到味嘅嘛，我冇乾隻碟佢，壓底嘅。打佢係打佢，剁兩剁得㗎啦，冇咁瘦啊，要有粒狀先好食嘅。餸做切字先，做切字先。Nope。呢個夠啦夠啦，冇倒多啊，算得多奪晒味嘅。乾鬆切到兩邊，得啦。一粒粒夠嘅啦，米雞味落地多，落地多馬嘅燒酒，好，一羹先冇得，冇咁鹹啊，夠啦，糖一羹糖，係啊，擠晒佢，滴多雞粉，好，胡椒粉，好，生油，夠晒，炸佢啦，哇，香啊！上次嘅整過。呢度嘅最後要你做埋染料添，要揸到佢出水得啦，出晒味，出薑水得啦。好，真係捽佢拿住車茶咧捽佢，成隻捽佢，雞竇雞頸係，熱頭佢係同佢做磨砂廚，我得啦，倒落個捽咗個雞籠，倒落個雞籠，薑汁擠落去最緊要，屈你隻腳落去。即係倒埋啲嘢落去。係，剩翻啲都係。你屈兩隻腳先動起佢，一揸佢屈落嚟，一揸住兩隻腳係揸埋佢。好，OK。每日就係得呢個動作係。梗係啦，冇咁多水，少啲水咪蒸到冇晒水。講係蒸嘢唔使多水嘅，一定要個碟底要瀝水面要高，擠入個幾落去睇啲水先。好。倒佢落去。得啦，冚住佢，即係有幾耐啊？18分鐘到啦。18分鐘。至多蒸到20分鐘啊。啲板晒㗎啦，係咪？水佢落去，揾你幾啦，欠腰欠唔欠？我哋嘅咧唔欠嘅，手執滲得多得嘅，咪滲多得多。唔得，有攞路嘅得㗎啦，唔使有刺啊！就攞路嘅好話佢哋。有攞路冇捽啊，有啲篤嘅，得㗎啦，有啲底味啫。好，咁做，搞掂。係。好，咦，正雞，好，調佢睇度。咩熱氣啊？啲數又係拎都係。你摸摸。嗱，慢慢嚟，趁熱啦個檔就落冇用啊。我得兩個流去啦。麻油少少，一滴落到就得啦，唔使咁大嘅啦，一滴佢流嘅啦。好，麻油啲咁多就得啦。咦，有靚。呢度攤籠嘅。嗱，搞掂，大功告先啊！今晚咁手白水蒸雞，準備好晒。芡水浸番仔，好，跟住炒板底。OK。搞掂，我最火。浸魚。係，浸石斑最火，唔好落薑啊！一落薑啊屌啊！咁嘅。係啊。燒係個啞波先，係個啞波，身經百戰啊啲旺線啲嘅。好，
老友，手感20-30度到啦，一羹仔夠啦嚇。攞到，好，好啦，慢慢火燎先燎得香喎，微微地熱泡泡就得啦。我匹羹芡會一大羹， 5羹啊嘛，佢哋都芡啊嘛，半羹芡水浸要夠芡嘅，好，哇，好啦，斜水啊，滾水，滾水落去，我放啲魚落去，好啦，啱夠晒。啱晒。用葱豆擠上去，靈魂果皮絲，哇係，好似好正咁喎真係。好，好啲，應該好快得咯喎係嘛？食得㗎，收慢火，油慢一陣，油快一陣。阿公係咪就係咁勞你嘅？講係啦，條咯，所以先叫到你咁所以我你而家叫你係咁咯，咪你唔曉嘅，係你整個煎鱷魚試試啊，冇問題。好見你嘅，我焗啊，咪爛晒俾佢，好，哇係，你都有勁抽喎！我浸佢，輕輕串串嘅，揾啲位置細細啲嚇，咪反啊，碟鬆鬆嘅啫。即係唔好俾佢黐啫，等嗰啲水入。你魚翅你樣係攞嚟咁熟嘅嘛，鮮嘅嘛，你佢點啊？你得唔合格啊？啱啱。多啦，就咩嘢？乜嘢？色香味俱全。師傅浸住佢係細吸啊。唔吸啊，唔吸。 OK，你出去啦，我炒嘢。係咁壞手嘅你要，一慢親你啊，揩晒你嘅。好，好師傅，慢慢倒，慢慢倒，咪拉嘢。你吹我係咁噶啦。陣慢啲你又我慢，快啲你又話慢慢你咯，點啊哥？又係大師指導嘅一日啦，板底下轉指導嘅啦，指導金主嘅啫。啊，搞掂。嗱，揾幫手，三叔幫我斬雞。阿三叔，耶，斬得雞好鬼靚喎喂！哦，得啦得啦好得啦。啦，嗱，今晚就咁送啊，開飯啦誒，呢條雞先靚嘢啊，呢啲雞啊。今日都啱啊！嚇！今日好過琴日，一日比一日進步。喂，喵喵，好過分喎！滑到不得了隻雞係嘛？點啊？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整條魚先，啱啱味啊啲雞，啱未？呢幾正，哇！好香果皮皮啊！鹽水浸雜班，入班啊！你啲正真佢班仔，隻雞味咗俾你睇。即係你啲班真係唔同嘅，即係你又雞啊，香又滑，你隻雞，正啊！佢啲板筋先。係鹹蟹，應該唔會蟹吧？唔係板筋，我嗰邊啊今次爛豆啱啱冇嚟炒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㗎。雞靚，原味嘅雞。咁爛味，試試啊！好香香果皮。我秘書呢個原來唔會擠薑嘅，即係擠薑嘅係咪會霉啊？真係好滑嘅啦。好滑，好正啊！又係簡單啲呢個餸，呢個胡椒粒打分啊老豆，嚇，第4日咯喎，打你15分。真定假？係啊你俾自己8分啫喎，今日你而家嚟到佢你俾我8.5。你練過啊嘛？今日又係好評嘅一日，凍星班啊嚇！記得以後都俾好評我喎，係我可以日日煮嘅。